歡迎收睇 Handsport 皮革學堂卡片圖工作坊。呢段嘅影片呢，會製作呢一款卡片圖係雙面嘅。咁呢，我哋會準備呢6塊嘅裁片啦、針啦、線啦。咁我哋會開始縫線，縫線之後呢，就會收線尾嘅。咁收線尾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完成我哋嘅作品嘅啦。咁我哋就準備開始啦。咧就會有6塊嘅皮革啦。咁我哋咧呢度咧就係長方形嘅2塊，咁 T 字形嘅亦都有2塊，咁另外細嘅長方形咧亦都有2塊，總共6塊嘅材料嘅。咁我哋要準備咧呢個立線啦。咁首先咧我哋咧會縫合咧長方形嘅呢一塊同個 T 字形嘅下邊呢一行線，呢一行暗線嚟嘅。呢一度我哋會縫合咗先嘅。咁我哋咧需要嘅線長咧就係我哋需要縫線嘅位置4倍加10 cm 嘅。咁啊大概呢度啦，1倍、2倍、3倍、4倍，咁再多10 cm 左右啦。咁用鉸剪咧就剪咗呢條立線出嚟啦。咁我哋將支針咧穿落去手縫針嗰度，大概咧預留返手掌心10 cm 度嘅位置，將支針尖頭嘅篤返去線尾頭先預留線位嘅位置嘅度，穿過條線去嘅。我哋呢度會做2次嘅。之後咧就揸住個針頭，將個線尾咧向線嗰邊拉，向下拉，咁佢就會棘住咗支針噶啦。咁另外呢一邊線尾咧同樣嘅做法嚟嘅。咁我哋咧同樣一樣都係咁樣做，重複嘅，將另外一支針穿落去另外一邊線尾嗰度，留返手掌心咁長嘅，將針頭穿過條線去，穿2次。距離冇所謂嘅，嗰2個同一個方向都係線尾嗰個位置就可以啦。跟住揸住針頭，將線尾呢度拉落去，向下拉。咁一條線呢，就穿好2支針啦。咁我哋就開始縫線。咁啊對齊左右兩邊啦，另外呢一條縫線嘅位置啦，將其中一支針呢穿過去2層皮嘅。咁咧，你可以睇下逐層去睇嗰個縫線窿。咁斜線呢一個位係個縫線窿，穿好咗啦，2層皮，一支針，其中一支針穿過去，右邊第一個窿，跟住將支針拉過嚟，將2支針排埋同一個長度。即係將條線分中，由中間開始做。上面呢條線穿去下一個針窿，同樣穿晒2層皮嘅。咁如果篤唔到咧，係篤唔中個窿，咁你可以咧打開佢，睇清楚個窿就會篤到過去㗎啦。將支針拉過嚟，拉晒過嚟之後咧，換後邊條線啦。而家我哋背面呢度咧有2條線嘅，咁因為我哋係向前做嘅，所以喺後邊係呢一條線，就同一個針窿上返嚟面嘅位置。如果篤唔到咧，篤唔中個針窿，咁就望一下啦，裝一下，你可以裝一下睇到嗰個位置，咁就穿返支針過嚟，2條線輕輕啦，拉實佢，扯實佢，重複啦，上面呢度穿落去先。穿落去，拉過嚟，擺低，換後邊嗰條線喺背面同一個針窿穿返上面，跟住2條線一齊扯實去，重複。總之皮面向住自己啦，上邊呢一支針咧，呢一度。穿過去下一個針窿先，穿晒2層皮嘅，咁就啱啦。永遠你唔需要理佢邊支針打邊支針，
上邊呢支針拉落去先，擺低佢，換後邊嗰條線，同一個針窿上返嚟，車實佢，重複上邊呢條線拉過嚟，擺低，換後邊呢條線喺背面同一個針窿上返面，扯行佢。咁咧每次都扯行佢咧，佢嗰個針布咧就會貼服啲啦，咁啊直啲，同埋咧會整齊啲嘢出嚟個效果。咁我哋咧同一個針布，每一次都係咁樣做，咁佢咧就會好工整、好整齊嘅啦。咁啊，上面呢條線支支針落去，咁咧你可以順勢咧向起點嗰邊咧拉一拉，令到咧我哋換後邊嗰條線同一個針窿上嚟嘅時候咧，呢一個針窿咧呢度有個虛位大少少嘅，咁你就會好容易咧底嗰支針咧上返嚟嘅時候咧就會容易少少，冇咁吃力，車實去，重複上邊落去先。下邊上返嚟，咁完咗3個針布度咧，佢嗰啲窿對齊咗咧，你就會順利嘅啦。開頭咧頭嗰幾針咧係會有少少棘嘅，之後而家咧你就好順利嘅啦。咁就換最尾呢一度，最尾個針窿啦。咁最尾個針窿咧，我哋嘅做法咧又開始要留意，我哋要收線尾啦。咁咧上邊呢條線落咗去先。穿晒2層皮嘅最尾嘅針布，跟住咧我哋背面咧就唔需要換線啦，我哋同一支針，即係頭先面頭呢度落去呢一條線啦，同一個針，同一條線，就會喺尾二呢個位置落返去。但係我哋咧就唔係穿晒2層皮啦，我哋就會喺2層皮中間呢度穿出嚟，呢度穿出嚟，拉過嚟。擺低，換後邊呢條線，同一個位置，都係尾二嗰個針窿，2層皮中間同一個位置出，做嗰個收線尾嘅步驟。咁咧，而家我背面咧都係縫晒嘅，面頭都係縫晒嘅。咁咧2條線咧就會喺2層皮中間呢一度出。咁咧盡量咧都係向下喺下邊呢一個位置做。如果向上呢個位置咧，你攝卡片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嗰個結咧、嗰個線尾咧就會阻住咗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喺下邊呢個位置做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咧2條線都係下邊2層皮中間之後咧，我哋會交接去對交疊交接去，跟住其中一支針面頭嗰支針會喺下邊嗰條線穿過去中間，即係做一個拼結，綁鞋帶嘅第一個動作拼結，跟住扯實去第一個結。我哋會做2次，同樣啦，交疊2條線，其中一支針由下邊穿上嚟，打結，好扯實去，扯到最實啦。咁個結咧，正常咧應該咧就會喺2層皮中間呢一度嘅。咁我哋咧呢一度咧就可以剪咗佢啦，個條線，剪咗佢。咁個線尾唔好話太長，去到我哋一陣間要縫線嘅窿位啦。但係睇唔到就 OK 嘅啦。呢個位咧點解會睇唔到咧？因為我哋上邊咧會有一層皮嘅，一陣間咧縫合一齊嘅時候咧，我哋個結成結咧就會遮住咗啦。咁攝卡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阻住咗嗰個位置。咁我哋因為上面嘅卡套啦，我哋呢一邊咧完成咗，咁我哋另外呢一邊同樣都要咁樣做嘅。咁就會喺呢2塊啦，同樣啦，縫合呢條線，即係呢一度呢一條線啦。咁我哋呢一個繩尾咧，線尾咧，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咁啊，清除咗佢就可以嘅啦。喺針頭嘅位置剪斷佢。咁呢啲線尾我哋就唔要啦，係垃圾嚟嘅。同樣啦，我哋呢度咧準備縫線啦，同樣都係要連線嘅位置4倍。
咁有陣時問哦，頭先剪咗個線尾咁長，我使唔使要預留短啲啊？慳翻啲啊？咁但係你綁成結嗰陣時咧，太短嘅話咧，你就會好辛苦好難嘅，所以我都會盡量最少都要4倍啦。咁10cm 呢一度咧就係方便我穿針嘅。咁咧，其中一個線尾穿落去針窿嗰度。咁咧，我哋條立線咧係扁嘅，個針窿都係扁嘅。咁扁對扁咁樣穿落去咧，就會好容易成功噶啦。留翻個線尾，大概手掌心咁長，將支針篤穿條線去，穿過1次、2次、3次，跟住揸住個針頭，將個線尾向線呢邊拉，咁就棘住咗支針啦。咁重複另外呢一邊線尾，用另外一支針，同樣啦，穿落去，之後留翻個線尾，大概手掌心咁長，篤穿條線去，穿1次、2次，穿完之後咧，拉落嚟。咁咧，我哋一條線有2支針。咁咧，皮面對皮面啦，搭齊佢啦。咁我哋會亂呢一條縫先，穿落去先。其中一支針穿咗落去，第一塊 T 字形嘅，對齊去，篤住兩層皮都穿咗嘅，跟住將條線扯過嚟。咁咧，2支針拍埋，揸實，拉齊去，即係條線嘅分中，由中間開始，跟住開始亂線，皮面上邊呢條線穿落去下一個針窿先，穿晒2層皮嘅。如果咧篤唔到咧，應該咧係個皮革未對正，篤唔中個針窿，摸一望，裝一裝，篤到啦，先至將支針拉過去。唔需要夾硬嘅，換背面後邊嗰條線，背面後邊呢條線，同一個針窿穿翻上面，跟住扯實去，重複上面呢條線穿落去2層皮，上面面頭呢條線嚟嘅，穿落去，拉過嚟，拉實佢，擺低，換後邊呢條線，背面同一個針窿。穿翻上面，跟住2條線扯實去，重複。左手咧，我哋可以擺喺前邊嘅位置，固定嗰2塊皮，令到咧佢個針窿唔會走位。咁你呢度穿落去咧就會容易啲。咁咧左手亦都係可以咁反啦，就唔需要成個皮夾反嘅，咁亦都會順利啲嘅。擺低，換後邊呢條線，同一個針窿穿翻上嚟。扯實去，反過嚟，拉過去，擺低，換後邊呢條線，同一個位穿上嚟，扯實去，跟住重複同頭先一樣咁樣做啦。我哋亂晒呢一條線先。咁呢2條線呢，喺出邊睇唔到嘅。好啦，亦都去到最尾一個窿啦。上邊呢條線穿落去，同樣穿晒2層皮革嘅，上邊嗰條線嚟嘅，穿晒2層皮革，將條線拉過嚟，面穿好晒啦，反轉背面底嚟嘅。而家有2條線，頭先
面頭嗰條線，即係最尾嗰個針窿嘅呢一條線，我哋將支針穿去尾二嗰個針窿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唔係穿晒兩層皮嘅，會穿喺兩層皮嘅中間呢度出，兩層皮嘅中間呢度出，拉支針過嚟，同樣喺尾二嗰個針窿穿過去兩層皮中間呢度出，拉過嚟。咁咧背面都穿好晒針落，穿好晒線啦。咁條線咧就會係而家兩層皮中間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做個綁繩結嘅動作，將兩條線交掂，其中一條線穿過去，中間拉翻上嚟平結，扯實佢，扯到最入。個結咧就喺兩層皮中間，重複做多一次，同樣將個繩結做多次，交掂，扯實佢，兩條線一齊扯實佢，扯到最實最痕。好，條線咧綁好啦，個結咧喺兩層皮中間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個線咧唔好留咁長喺呢度剪，我哋貼少少喺個線窿上邊，咁樣線窿上邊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好啦，呢兩塊都做好啦，亂好啦，呢兩條線。咁咧呢條線尾同樣啦，我哋唔需要噶啦，剪咗佢，擺低。咁我哋就開始合拼啦。合拼咧，首先咧唔好漏咗呢兩塊啦，長方形嘅兩塊會擺好呢個位啦。咁咧我哋係一個叫做雙面嘅，咁即係呢一個咧，我哋背面係咁樣重疊嘅。6塊皮夾會一齊縫合噶啦，而家會，咁我哋會做個 U 字形，會做個 U 字形。咁 U 字形啦，同樣啦，我哋都係要4倍線嘅。咁咧，我哋咁樣度啦，睇得清楚，一下度個 U 字形，咁咧都係4倍。咁啊 U 字形嘅4倍，呢個對接2倍，再對接3倍，再對接4倍。好啦，同樣啦，我想要10 cm 嘅穿針位，呢度剪咗佢。同樣都係一條線兩支針，同樣嘅穿針嘅做法。將支針穿落去，留翻線尾，手掌心咁長，篤兩次穿過支針，條線穿過支針之後咧，揸住個針頭，將線尾向線嗰邊拉實。第二支針，第二條線，第二個線尾，第二邊線尾穿支針落去，留翻個線尾，手掌心咁長，篤兩次，呢度1次。2次，穿過2次，揸住個針頭，將線尾拉過去，呢一條針啦，搭齊佢，全部皮夾層嘅搭齊佢。我哋會由開口呢一個位置開始嘅，第一條線穿過去，呢度係兩層皮嚟嘅，第一個針窿兩層皮開口位嚟嘅，其中一支針穿落去。穿晒兩層皮啦，將支針拉過嚟，將兩支針拍埋同一個長度。呢個開口位咧，我哋會包一包個開口位嘅。咁首先咧，而家向住自己面頭呢一條線咧，我哋會同一個針窿喺背面上翻嚟，背面上翻嚟。咁呢度咧就會包住咗個開口位噶啦。咁你可以扯一扯實佢嘅，我覺得扯一扯實佢咧會靚啲。呢度開口位嚟嘅，所以呢度包住嘅。咁跟住個縫線嘅方法咧就同頭先一樣嘅，只不過今次我哋係有6層一齊縫。咁記得啦，我哋咧呢一度圓角嚟嘅，
呢一個位會有一層、兩層、三層、四層一齊亂嘅，亂個位搭齊佢啦。呢度係平嘅，呢度係平嘅，呢度平嘅，咁就可以開始亂啦。咁首先同樣嘅做法啦，面頭向住自己呢條線，呢支針穿落去，穿落去，攞晒兩層皮拉過嚟，擺低，換後邊嗰條線轉過嚟咯喎，反過嚟，後邊呢條線同一個針窿喺底，穿翻上面轉上嚟，跟住兩條線一齊扯行去，扯行去，條線穿過嚟，上面呢條線穿過嚟，底嗰邊拉晒過嚟擺低，換背面嗰條線喺同一個針窿穿翻上面，可以理解邊邊有線就拉邊邊啦。咁啊扯實去，扯行去，記得兩邊一齊扯行去。咁咧佢條線咧好貼服嘅，好公正，好靚嘅。好，一二三，第四個係四層嘅 T 字形嘅，亂四層嘅 T 字形。咁咧如果篤唔到咧，係篤唔到個針窿，好似而家咁篤唔中個針窿啦。望一望個針窿喺邊度，篤佢過去，小心啲，篤中個針窿就會留意翻少少，篤中個針窿就可以嘅啦。咁就拉過嚟。重複都係咁樣做，上邊落去都係四層，望一望自己篤唔篤中個窿位，篤唔中個窿位咧，你就篤唔穿過啊，篤中咗咧，佢就會穿得過。拉過嚟，擺低，換背面嗰條線，同一個針窿上翻面，同一個針窿上翻面，扯實去，重複。都係四層皮，上面呢支針落去，最尾嗰層皮咧，可能咧篤唔中個針窿啦，過唔到啦，裝一裝，我係咪篤正嗰個位？我篤正嗰個位先篤到過嚟啦，唔需要話好大力嘅，因為你篤唔到個針窿咧，你係大力都冇用，篤穿過嚟，穿到啦，擺低。全部皮革咧本身都有針窿㗎啦，已經咁，所以咧你係篤中嗰個位就可以穿到過嚟㗎啦。你咪拉佢過嚟，跟住我哋就再合拼啦。另外面頭呢兩塊過咗 T 字位之後就再合拼，而家都係四層嘅。上邊呢度開始做個長方形嗰塊先。穿到四層，穿到四層，借一借力落台面嘅位置，拉過嚟，換後邊呢條線同一個針窿，穿翻上面，穿翻上面，借一借力，跟住扯行去，扯實去。留意一點啦，呢一度咧，睇下自己呢度會唔會有罅位啦，即係對得唔齊啦，或者呢一度係唔平衡嘅，呢一個位置唔平衡。focus 落去，再近鏡少少啦。我嘅意思咧就係呢一個位置，睇下會唔會有啲罅隙啦，即係你對唔齊㗎個窿。咁另外呢邊咧同樣啦，對齊啦，冇罅隙啦，同上面呢度一樣。呢一度平嘅。呢一條平嘅條邊線係平嘅，咁就啱啦。咁我哋就繼續亂啦，上邊落去穿晒四層皮嗱，最尾嗰層咧個窿對唔齊啦，咁所以篤唔到過嚟。望清楚個窿，篤到過嚟啦，穿到啦先至拉過去，唔需要話太大力嘅。重複咁樣做，後邊嗰個上翻嚟，後邊上翻嚟，後邊上翻嚟。跟住扯實去，扯實去，跟住背面啦，落去，上邊落去，上邊落去，上嚟，留低，後邊同一個針窿上翻去，呢度要對齊啦，拍齊個邊邊位拍齊，咁你先容易啲穿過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可以用台面幫手借力啦。
咁台面幫手借力嘅意思咧，你係要全部針已經全部皮支針已經穿過咗啦，唔係夾硬咧用支針去做一個針窿出嚟嘅。咁啊拉過嚟，擺低，換後邊呢條線，同樣穿過去。同樣上邊面頭穿過去，擺低後邊呢條線，同一個針窿上翻面，上翻面，車實去，上邊落嚟，擺低後邊同一個針窿上翻嚟，好車實去，上邊落去。落去，好快咧，我哋去到轉彎位嘅位置啦，轉彎位嘅位置啦。轉彎角落頭同樣都一樣咁做，上邊嗰條線穿落去，穿晒4層皮，但係轉彎位嘅時候咧，佢啲窿咧有陣時未對得齊到嘅，咁咧你就裝下嗰個窿嘅位置先，將支針穿過去啦，係啦，比較難對齊。轉彎位嘅時候，同樣後邊嗰條線都係同一個針窿穿翻上面。咁當你過咗個轉彎位之後咧，到直線嘅時候咧，啲窿對得齊咧，咁又會容易啲縫噶啦。咁呢度我哋轉咗彎之後咧，我哋個方向頭先咧係咁樣去啦，咁而家就會打橫啦，咁樣去啦。同樣啦，左手咧係擺喺前邊，撳住4份皮夾，撳住4層皮夾，穿針穿過去。揾到個針窿位，後邊條線，後邊支針背面同一個針窿上翻面。
縫，次次個角度、力度都一樣嘅時候，就針都一樣好整齊嘅啦。咁都係重複又重複嗰個動作啦，咁就好工整。好，準備最後一個轉角位啦，同樣啦，轉角位上邊條針穿過晒4層皮，嗱，而家對齊，
自己望一望個針窿嘅位置啦，穿過去，穿得過啦，拉過嚟，踩低，換後邊嗰條線，同樣同一個針窿上翻面，喺背面上翻面，穿過晒，車上去，車上去，跟住最後直路啦。同樣啦，個方向呢已經轉咗彎，咁你就轉翻直啦。頭先係橫嘅，依家直啦。嗰頭呢一度呢對唔齊個窿，所以呢而家穿唔過，咁就對翻齊個窿啦，咁就穿得過啦。同樣啦，開始呢去翻 T 字位嗰度啦，呢度最後一個針窿，我哋睇下佢嗰個邊呢有冇啲罅位啦、罅隙啦，咁對唔齊啦，咪輕呢拉一拉翻埋佢，令到條罅呢消失，咁會靚啲。呢一度，對齊個窿，好，對齊咗啦。T 字位嗰度，呢一支針，呢一行針呢，要拉緊少少，因為佢個 T 字位嗰個膊位嚟嘅。咁如果呢拉得唔夠緊呢，佢嗰條罅呢會好大嘅，唔夠靚。呢度兩條線一齊扯實啲，穿完之後扯實佢。咁你見到呢冇罅啦，就可以繼續啦。繼續喎，穿埋上頂最尾個針，穿上去。扯實，最尾呢度穿上嚟，扯實，最尾穿上嚟，扯實。好，過咗 T 字位啦，
最尾呢3針係兩層皮嘅，好輕鬆啊！兩層皮即刻，好穿就穿過啦。穿過嚟，穿過嚟，好，最尾呢一針已經完晒啦，我哋又去返開口位個位置，少少先。最尾呢一針，我哋去返開口嘅位置，我想同對面呢一度一樣呢，包住佢嘅，所以上邊面頭呢條線啦，同樣喺最尾尾二呢個針窿嗰度穿喺兩層皮中間出，呢一度就會有條線包住咗個開口位啦，咁就會包住咗個開口位。同樣啦，另外嗰條線同樣同一個窿穿返出嚟。咁而家呢兩條線呢都會喺呢兩層皮中間，但係我嗰個打結呢，我唔想個結喺出邊呢個位置，所以呢我就會將呢兩條線呢擺喺開口嘅入邊。咁點樣擺呢？將支針喺兩層皮中間，下一個頭先係第2個針布嘛，依家第3個針布穿返落嚟，就會喺開口位呢個位置攞返支針拉實佢。另外呢條線都係兩層皮中間。第3個針布拉過嚟喺開口呢一度攞返支針出嚟，咁我兩支針個線尾呢都會喺開口入邊啦。咁我哋同樣啦，喺呢個開口位入邊呢，綁兩個成結，綁兩個平結，搞掂扯實佢，搞掂扯實佢。個成結喺入邊嘅，搞掂扯實佢，盡量有咁貼得咁貼咯。你要伸隻手入去扯實佢嗰個線。見到未？咁咧，如果喺呢一度剪咧，我覺得咧太近個開口位，所以咧我將個線尾咧會扯入少少，扯入少少嘅意思咧，就喺裏邊嘅位置穿返出嚟先。頭先係第3個入，而家我隔咗2個啦。而家係1、2、3、4、5第5個，咁我會喺第6個嗰度入返去，都係兩層皮中間。咁咧，你就會見到個線尾咧就會低咗啦，見到低咗。頭先係第3，而家係第6。咁你喺下邊呢度剪咧就會美觀啲啦。同樣呢條線都係咁樣做，咁唔使一定第5嘅，你6、7都得嘅。同樣，不過都係一定要係兩層皮中間，即係呢一個開口位嘅位置扯實佢。嗱，呢度冇線布嘅，睇唔到有嗰個成結啦。打開啦，個線尾咧已經褪咗入啲啦，第6格啦，第6格。咁我哋就會揸住條線喺入邊呢度最貼嘅位置，伸把鉸剪入去最貼嘅位置，剪出去。咁個線尾咧就會喺入邊啦，咁就會完成咗今日嗰個卡片套啦，雙面卡片套。多謝收睇我哋嘅影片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追蹤我哋嘅頻道 Handspo 皮革學堂啊！